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期阿 Johnny 咧帶大家去到我哋嘅三鄉鎮嘅中心位去睇一套獨棟別墅啊！嗱，如果呢套獨棟別墅咧擺喺香港嘅話咧，幾乎咧都係過億噶啦嚇！呢棟獨棟別墅咧佔地係有成300嘅平方，咁建築面積係由201嘅。嗱，我哋睇到啦，我哋嘅門口可以停幾台車都冇問題嘅啊！包括我已經停咗我台摩托雞都喺呢度。近排買咗台摩托雞，如果係有想過嚟睇房嘅話咧，阿 Johnny 咧會用摩托雞車大家去睇樓嘅。嗱，咁呢棟獨棟別墅咧嘅前花園咧係有成80方左右啦，我哋睇到種咗一棵大樹喺度嘅。嗱，呢度獨棟別墅啱唔啱 view 啊？O 唔 OK？其實好多業主咧都會將佢翻新佢啦，即係將外牆將佢再整新一啲嘅。咁如果係我哋業主、我哋客戶咧想要呢種獨棟別墅嘅話咧，真係要過嚟睇一睇噶啦嚇，嚟到現場去感受一下。嗱，呢度咧都係屬於你嘅花園嚟嘅。嚟到呢個位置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可以擺翻張台啦，同埋做翻把遮啦，喺呢邊飲下茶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有 feel 嘅。嗱，其實後花園咧先係呢棟獨棟別墅嘅一個亮點嚇，即係佢嘅一個佢嘅長處之處啦。嗱，睇到呢個花園啦，有成接近100方左右啦嚇。咁我哋仲有一個河景嘅，咁呢條河咧都有養有啲錦鯉啊，都喺度嘅。雖然話而家有少少落葉，仲未去打理，咁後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自己去打理一下嘅，或者叫物業去處理一下都冇問題。嗱，圍住成個花園啦，就有呢啲樹呢啲草啊，去圍住我哋成個花園嘅。然後哈密呢個咩啊？呢個木瓜係咪啊？木瓜都種咗一棵㗎。嗱，平時咧我哋可以自己種啲有機蔬菜，自己去食，因為出邊食咧講老實啦就。自己都唔係好放心啦，但係你三鄉食嘢咧係真係放心嘅，即係啲農莊主家菜都係非常之OK 嘅，口味都還 OK。咁呢套獨棟別墅咧業主咧佢就開價就大概就係360萬左右嚇。嗱，我哋剝鞋入去啦，因為啱搞完清潔嘅。OK， 嗱，嚟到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客廳位啦，客廳位其實都還 OK， 做咗以前嘅裝修。咁Johnny咧啱啱喺其他地方過嚟咁樣，即刻就開拍㗎啦，仲孭住個包添。嗱，上到嚟呢邊係一個錯層式嘅呢個步入式嘅呢個餐廳位啦，餐廳嘅位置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邊咧仲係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呢邊係有一個客廁啦，客廁位置同埋我哋一個客房嘅位置，或者做長輩房都 OK 嘅。嗱，窗簾拉開咧就係望住我哋前花園一邊。呢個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前門啦。嗱，呢個位置係一個前門嘅位置。佢呢度係做咗一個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兩邊嘅一個廚台我哋灶台咁樣整租餸啦，咁樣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我哋上嚟2樓呢邊啦。嗱，佢樓梯咧個做工喺當時咧都係非常之抌本嘅嚇。所有嘅裝修都係非常之人性化，而且嘅話咧，喺放翻以前嘅話咧，裝修真係好抌本嘅。呢啲實木嘅紅木地板啦，廁所位啦。雖然呢啲係10年前嘅一個裝修，但係咧仲可以用得下嘅。Johnny 覺得，如果係想要有自己風格嘅話咧，可以拆咗佢，重新裝冇問題嘅呢啲嘢。嗱，呢邊咧仲出到嚟咧，仲有一個陽台位啦。咁跟住咧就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噶啦。咁你去翻另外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就同頭先嘅房間咧就差少少，但係咧佢係有分為2個細房噶，你睇到嘛？嗱，呢個一個房間連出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啦。咁呢邊咧係一個仲加大啲嘅休息區。望住我哋嘅一個前花園，望住前花園嘅一個 view 啦。呢邊住起身咧真係非常之舒適嘅嚇。
360萬。你喺珠海咧，可能只係買到一套平層嘅單位，但係你喺三鄉咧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獨棟別墅啦。我覺得真係性價比超高啊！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去珠海或者去香港啊，都可以好方便嘅一個位置。所以點解三鄉一直被譽為我哋嘅小香港、小澳門之稱咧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做咗一個塔塔米嘅一個設計嚟嘅，比較日式。哦，唔係日式，佢係東南亞嘅感覺，睇到嘛？有啲東南亞嘅一個 view。咁望翻呢邊一個大陽台啦，嗱，我哋睇到呢個陽台位，望翻我哋前花園嘅。嗱，望翻另外一個大啲嘅一個陽台搭出嚟一個房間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可以做翻個客房嘅，佢本身係一個大露台，但係佢搭咗出去一個玻璃房啦，咁做咗一個房間出嚟嘅。所以成套別墅嘅話咧，佢係有成5個房間咁多嘅啊。咁條視頻咧就係拍到呢度噶啦。咁咧如果係有需要揾呢種別墅啊、獨棟別墅啊，都可以揾 Johnny 啊。係無論係中山咧、中山三鄉啦，或者係市區啦，或者係珠海啦，都可以揾 Johnny 啊。視頻嘅上面咧就係放咗我嘅電話同埋我嘅 WhatsApp 啊、WeChat 啊都係 OK 嘅，都係加阿 Johnny 嘅。咁如果對呢條視頻覺得 OK 嘅話，點一點個 like。如果有朋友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轉發俾佢啊。咁呢條視頻咧就拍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